Hello 啊 Rachel，你應該睇緊呢條片嘅，可能好奇點解我而家先開始錄俾你，係因為咧我唔想你睇兩條片咁辛苦咯，所以我咧就一條片我就教翻你啦，之後咧咁剩呢條片我就錄俾你，真係睇呢條片好辛苦啊嘛，所以就係我真係好好咯，我覺得我自己就真係絕對唔係我唔記得咗錄咯，所以就我就會教翻你㗎啦 Rachel， 之後咧呢條片咧我就睇你睇呢條片先啦。咁應該我會教你先去睇呢條片嘅，咁我睇呢條片先。OK，咁咧即係要睇個新嘅 part 啦。咁我哋頭先就讀過呢一個啦。哇，專心我哋要翻嚟啊！咁多位我哋就要即係唔係我哋要翻嚟啊！我哋要翻嚟啊！我哋要唔係我哋要翻嚟啊！咁翻嚟之後咧，我哋就要做咯喎。咁之後我就想講下呢個花咯，即係我想講下呢一個花咯，或者要講乜壞乜咯 ？testing 有冇聲嘅 testing fuck 哦，有啊，咁有咯，可以啊。即係我想講下呢朵花，咁呢朵花喎，咁呢朵花我想講個 structure 先咯。咁呢朵花喎，你見到喎，其實咧佢係一個 flowering plant 嚟啊嘛。你見到咧，其實咧佢嘅 structure 係咁樣嘅，呢個係一個水仙嚟啊嘛。咁係一個水仙。即係 I mean， 睇呢個減題真係好好喎，真係呢個解音係，所以就真係佢睇到啊，真係你聽到啊，我啱啱聽到佢講哇，簡直 very good， 簡直 very good， 咁咪嘈咗哋，呢啲我哋讀書啊嘛，所以就話呢啲，我同埋咧俾人見到咧，我又俾我即係整埋呢個真係玩完㗎喎，咁我賠好多都唔夠賠㗎，咁即係嗰支咪其實我都可能要賠嘅，不過唔會賠俾佢嘅，收檔啦 Man Sir， 所以就記住咧，我哋做啦。即係我想講咧，呢個係一個咩嚟㗎？呢個係一個百合花咯，咁百合花喎，咁即係你哋有時去嗰啲花市，即係如果你哋屋企人好中意去花市買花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啊，咁你百合花咧，你買之前咧，其實咧佢係點樣嘅？即係咧，哇真係有聲喎，咁佢係點樣嘅？佢係咧一個綠色嘅包住佢㗎嘛，即係佢未開花之前係綠色嘅包住佢㗎嘛。咁點解綠色嘅嘢包住佢嘅？綠色嗰啲係咩嚟嘅 ？Sepal 咯，我講過啊嘛 ，Sepal 係 green in colour 㗎嘛，我唔知你有冇抄低 Sepal 係 green， 而我哋嘅 petal 咧係 colourful 喎。咁咧，咁即係代表啲咩啊？你見到咧，呢個我哋嘅 Sepal 咧，呢個 Sepal 係啲咩嚟㗎？呢個我哋嘅 Sepal 咧，哇！呢個係我哋嘅 Sepal 咧，咁係綠色㗎嘛，咁所以就係呢個 Sepal。但我想講咧，我頭先講過，記得講嗰句係有時 Sepal 咧同 petal 係分開，有時候 Sepal 同 petal 係融合嘅，所以你見到咧呢一個下面嘅位綠色嘅位就叫做 Sepal。咁咧上面咧其實咧係融合咗嘅，咁呢就叫 petal。咁所以點樣分 Sepal 同 petal？簡單啲嚟講係 colourful 定係 green 咯。咁暫時我仲未諗到，如果佢 Sepal 係 green， 咁佢個花又係 green， 咁我應該唔會咁樣出嘅。但係你諗百合花，咁即係佢 green 嗰個 part 咪就係 Sepal 咯。咁佢 petal 係啲咩啊 ？petal 咪就係粉紅色嗰 part 咯。咁粉紅色嗰 part 咪就係佢嘅 petal 咯。所以係咁樣分 colourful 定係咪 green 啦？咁之後咧，我想試下喎，即係一朵花咁靚，咁就一定要切開佢啦。所以我哋切開咗花佢。我想講咧，你呢度切嘅話咧，係切到佢咁嘅樣咯，係切到佢呢個位。你喺呢一個位切開佢，即係我想講呢個位要聽，因為你哋老師好少教你切開佢係咩樣咯。你將呢個位切開佢嘅話咧，咁就會出呢個位咯。咁我想知啊，如果呢一個係我哋，咁如果呢個係的紋啦，咁呢個係 style 嘅話，咁呢個位係咩位嚟㗎？啊！你睇唔到啊？點解嘅？唔係，哦。你三圈嗰啲係睇唔到。哦，可以好翻。之後就係咁嘅，你將呢個位切開佢啊嘛，切開咗佢先。呢個位係我哋嘅 stigma 啊嘛，呢個係我哋嘅 style 啊嘛，呢個係 ovary 嚟噶嘛。咁你真係切開個 ovary，咁所以中間呢個位係咩嚟㗎？係 ovary 啊。呢度我冇寫到出嚟咯。呢個位係咩嚟㗎？呢個位係 ovary 啊。咁啦。咁之後我哋切開隔離嗰啲啊，隔離呢個係我哋嘅 anther 嚟噶嘛 anther 下面係咩嚟㗎？係 filaments 啊嘛。咁呢個位旁邊呢幾支咪就係我哋嘅 filaments 咯。旁邊呢幾支就係 filaments， 呢幾支 filaments 係佢哋嘅 filaments。之後咧呢度咪就係我哋嘅 petals 咯 petals。記住，如果你咁樣切開嘅話咧，呢個位係 ovary 喺中間。之後咧我哋嘅 filaments 就喺佢嘅隔離啦。咁而 sepal 咧。就係雖然係 petal 啊 ，petal 就會喺呢度啦。咁我哋切完呢度，我哋再切開佢。我哋喺呢個位切開佢，呢個位切開佢。我想講啊，咁呢個位切，你大概會 sense 到呢個位係咩位嚟㗎？呢個係我哋嘅唔係呢個係 anther 嚟㗎。
呢個係 anther 嚟㗎。因為咧你發現咧，其實我哋一朵花咧，最中間嗰個位咧，先係我哋嘅 stick， 呢個係 stigma 啊嘛，呢個係 style 啊嘛，呢個係我哋嘅 ovary 啊嘛。最中間嗰條線係咁，我當如果係旁邊呢啲，其實呢啲係咩嚟㗎？呢啲係 anther 嚟㗎。上面呢個 structure， 呢一個 structure 係 anther 嚟嘅，下面咧係 filaments 咯。所以見到曉晴都錯咗，咁樣曉晴都錯，即係代表啲咩？即係代表其實呢個位係你哋真係比較少見咯。即係你哋平時即係咁樣切，但係其實佢會考嘅。咁你咁樣切喎，咁你切出嚟，咁你呢個位係啲咩嚟啊？如果你咁樣切，咁你切出嚟呢個位咪就係我哋嘅 fill， 呢個就係 anther， 呢個就係我哋嘅 style 啦。咁所以就 anther style 之後仲有就係 somehow like that 咯。之後咧，我哋就即刻做條題目啦，好唔好啊？我哋其實後面都悶嘅，其實聽我講咁耐，但係做題目啦，我哋就。做邊題好啊？睇下先。做我哋嘅 long crack， 做 long crack。我明 mark 咗題㗎，但係做 long crack 做我哋嘅做呢題做007-8A 啊，2007年8A。long crack 第11頁啊 ，long crack 揭去question booklets 嗰度就開呢個11頁。有啊，呢個係11頁，開到呢個位㗎嘛。哇！by the way，如果你又唔識就留低問我啦，11點之後咯，即係11點先會落堂咯。咁11點之後就你又唔識就留低問我咯。係啊，真係咁啦。咁讀書咁你就嚟考試啊嘛。咁我想講考試之前辛苦啲，我覺得係值得咯。咁係要辛苦，做好多嘢。即係讀書係一樣嘢係，即係星期一睇下先，睇你進度點咯。星期日應該睇爆咗進度點咯。即係我唔知啊，即係我講唔出。星期日可能我唔得，星期日我要面試大學嗰度就再睇啊就。面咩啊？面嗰個叫做咩？Biomedical Engineering 咯，其實我唔係好想入啊。唔係啊，藥劑嗰個18號先面啊。我擺咗喺第5志願，佢都俾我入去喎。係啊，生物醫學，港大生物醫學。所以係我擺咗喺第5志願，佢都俾我，因為佢見到我校內成績咯，我覺得係，因為佢睇你校內成績俾你 interview 啊嘛，見到校內成績，所以我擺喺第5志願，正常唔會俾第5志願咯，即係正常會俾頭3志願咯。我擺喺第5，佢會叫我過去，我黐線，其實我冇諗過入嗰科咯，因為入嗰科係乞食啊，出到嚟之後係冇嘢做咯，即係出到嚟之後係出到嚟攞18,000喺科學園嗰度做嘢咯，即係一個月就攞18,000咁樣做，仲低過做老師咯，但係讀嘅書係比老師多好多咯，所以係即係 such a shame 咯，所以就好啦，我哋睇呢條題目啦，就睇住我做啦。咁咧呢個題目，哇認真聽啊！我哋要，即係我哋唔玩塗改帶啊！即係塗改帶好似好好玩，但係問題係咧唔玩塗改帶，我哋要聽書喎。咁呢度你喺呢度切啊嘛，呢個位切喎。咁呢一個係個花啦，呢個位切。我想講咧，我啱啱講過啊嘛，最中間嗰個，最中間嗰個一定係 ovary， 上面就係我哋嘅 style， 再去我哋嘅 stigma 啦。咁咧記到喎，中間嗰個咧一定係我哋嘅 ovary， 咁旁邊係啲咩嚟㗎？你喺呢個位切喎。咁你上面呢個位係 anther 啊嘛，咁佢下面啲就係佢嘅咩嚟㗎？就係我哋嘅 filaments。所以記住，你將呢個位切開佢之後咧，你見啲全部都係 CE 啦，2007年8A 啊嘛，即係佢會考㗎嘛，唔係俾你做啲廢嘢啊嘛，真係會考㗎嘛。所以咧，咁呢個係啲咩嚟㗎？呢個咪就係我哋嘅 ovary。咁呢個 S 係我哋，哇 sorry 講錯咗，調轉咗。S 係啲咩啊 ？S 係，即係你哋好專心咯。ovary 之後咧 R 就係我哋嘅 filaments。哇！李欣彤好專心喎，真係冇過到去啊，真係簡直好專心啊，真係哇有舉中指，日日舉中指咁樣，真係我好專心啊，抵讚啊，簡直係真係冇過到去咩啊？你啊，你好專心啊，李欣彤啊，你叫李欣彤啊嘛，係咪？定李欣彤我唔知，李欣彤差唔多，之後就真係差唔多，咁就。我真係記唔到，我淨係知你叫 Angel， 所以我唔知你個中文名，我記唔到啊，唔知點解有啲嘢係記唔到，所以就爭咗啲咯，所以就記住，所以記住呢個位係 ovary， 即係呢個位係我哋嘅 filaments 咯，就係咁樣啦。咁之後啦，呢個位做咗啦，之後咧仲有啲咩？哇，講下睇下呢個啊，我想知睇下呢個 structure， 呢個係咩嚟㗎？呢個係 petal 嚟㗎嘛？咁呢個係 petal， 咁呢個咧，呢個係咩嚟㗎？
呢個係唔係呢個？你要記住喎，stigma 係永遠係有 stigma 咧係得一條嘅啫，你當 anther 係有咁樣，即係你記住 anther 下面就係 filaments 啊嘛，有好多條嗰啲我就叫做 anther 同埋 filaments， 所以就啦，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 anther， 呢個就係我哋嘅 filaments 啊 ，anther filaments，anther filaments， 而呢個係啲咩嚟㗎？呢個就係我哋嘅 stigma 啦，呢個先係 stigma， 呢個係 style， 呢個係我哋嘅 ovary。即係想你睇多啲圖咯，睇多啲圖，再嚟，記住睇多啲花就識做啦。佢都係點出翻，即係都係翻炒翻嘅啫嘛。呢個係我哋嘅 petal，呢個係咩嚟㗎？佢俾埋你係 stigma 咯。你見到 stigma 永遠喺中間嘅 stigma 喺中間。呢個係我哋嘅 stigma， 呢個係 style，ovary。咁呢啲咪 anther 咯 ，anther filaments。呢個 filaments 比較短，再睇。哇！呢幅靚仔啊，呢幅嚟咯，呢啲係咩嚟㗎？睇多啲時候會識做，有冇發現？要睇得到，冇錯。anther 係一粒啲咖啡豆味，我都唔知啊。所以就係呢個 anther 下面係 filaments 啊嘛。呢個係 stigma、style、ovary， 永遠都係咁樣咯。呢度仲有個 letter 咯，但係唔係好使睇嘅 letter 就再睇多幅圖我哋就唔睇啦，我哋就咁之後啦，再睇多幅，不如睇個 DSE 嘅題目好唔好？睇份即係可能你會好奇 Stephen 啊，點解呢度係黑白嘅？因為我冇錢咯，所以我冇得彩印咯。即係我有錢我就可以彩印，但係因為冇咯，即係有冇乜寄出嚟到，所以就 OK 識睇嘅咯。咁我哋就去翻呢度啦。即係最緊要係俾你睇到幾幅圖咯，咁你考試又會識做咯。咁之後咯喎，咁所以咧 sepal 同埋我哋嘅咁啦喎。sepal 有兩個 function， 第一個係 protect 佢嘅 flower bud 而第二個我想你哋知嘅係，我強調好多次，佢哋係 green in colour 啊嘛。咁如果係 green 嘅話咧，佢就可以 carry out photosynthesis to make food 咯，佢可以去整食物。咁所以就係 carry out 我哋嘅 photosynthesis 去 to make food 咯 ，to make food。做咩 Angel 姐？哇咩聲？爭咗啲啊都係，即係冇得用高級嘢咁嚟用低級嘢，真係。OK， 抄完就好，我哋繼續。所以咧，你要知道喎 sepal 同 petal 點分啊？都係嗰句 green 同埋唔係 green 咯 ，green 同埋唔係 green。之後 sepal 同 petals 咯，所以係跟住啊就係 often colour 同埋，即係呢個係你要記住喎，佢一定係 colourful 同埋 scented， 即係呢個係咩意思？即係有香味咯，有香味 scented 同埋我哋嘅 colour， 咁就可以 attract 我哋嘅 insect， 就 attract 我哋嘅 insect 啦。之後咧，咁就呢啲 point 都幾寒啊，即係翻屋企自己啊。我想講咧，呢啲 point 咧唔係好細都得㗎。係。因為冇錯，你要首先我想講啲題目係咧，呢個講得好，就啲題目咧，有啲題目呢個要聽啊，有啲題目咧係 with reference to the diagram 啊嘛。如果 with reference to the diagram 咧，咁你會睇到個 diagram 香唔香嘅？黐線唔可以噶嘛，即係呢樣嘢。哇 focus 啊 Nixon， 唔可以再撳機啊 Nixon。喂 Nixon 唔好撳機啊，我收你電話啦，唔係就係咁撳機唔得嘅，所以就我就收你電話，咁你就冇。10點半走我即刻。又飲湯啊！咁你10點？俾嘢佢哋聽書先。咁我錄片咯，咁好唔好啊？錄片，睇半個鐘片。好，我哋都錄緊啊，睇半個鐘片好 OK。咁你哋留低咗好唔好啊？你哋留唔留低啊？你哋留啊！咁你10點半咯，睇片啊，睇半個鐘片啊。下堂先要睇先，唔可以睇片咯，其實。唔係，其實你哋就唔可以啊。即係佢可以睇，但係你就要留喺度。咁你冇嘢做啊嘛，咁留喺度。係啊，即係佢哋唔同啊。咁繼續，即係繼續。咁所以你要知道喎
often colored 同埋我哋嘅 scented 咯，scented 即係有香味。但我想講咧，你要記住喎，如果係呢度我口頭講一次嘅啫。如果係 with reference to the diagram，with reference to the diagram 嘅話，咁就唔係咁樣做噶啦。with reference to the diagram 嘅話，咁就淨係可以講係 colourful 咯。咁我 DSE 永遠係彩印噶嘛，所以就講係 colourful 呢個 point 咯。我唔明喎，佢出啲題咁樣嘢，跟住佢同我講 colourful，我真係所以我知啊，所以係學校啲係咁噶啦，即係學校你寫 A 咁，佢睇你唔順眼都可以寫，都可以講你 A 錯啊嘛，咁係老師改啊嘛，咁佢哋廢啊嘛，咁就係咁咯。所以跟住啊，我哋就再嚟咯喎，咁我哋 amphor 喎 ，amphor 講多一句喎，嚟多次啊 amphor 咧 amphor 入面係有mitotic 同埋 meiotic solution， 有 meiotic solution 同 mitotic solution， 我講過啊嘛，因為佢整呢個 wall 出嚟，呢個 amphor wall 出嚟咧，呢層 wall 係用 mitotic solution 整出嚟嘅。而入面嘅 pollen grains 入面嘅 male gametes 係我哋嘅 meiotic solution， 所以 that's why 點解佢入面有唔同嘅 gene， 因為佢有 gametes 有呢樣嘢，呢樣嘢我覺得你要知道啊，呢樣嘢一定要知道。咁 filaments 係廢嘅，即係佢 support amphor， 咁 OK 嘅，咁佢冇用噶嘛。跟住我想講咧，呢個我要睇一睇，呢個係 the process of releasing pollen gland。即係你將啲 pollen gland 去 release 咯嘅過程咯，你要知道喎，你個 amphor 啊嘛，你整咗好多 pollen gland 上面冇用㗎，你點樣先做到 pollination 啊？將佢俾出去 reach 到啊嘛，去到第二個花嗰度啊嘛，呢個就係個過程咯。講真，入面整咗好多 amphor 冇用，咁你包住晒，咁咪即係你咪整唔到咯。咁你點樣先可以做到出嚟啊？就係將佢簡單嚟講，咩叫做 split open 啊？呢個叫做 rip。即係咩叫做即係成熟咯？即係簡單啲嚟講係一粒咁樣嘅嘢咧，佢就會攤開佢，就會將入面啲 pollen gland 整出嚟咯。呢個就叫做呢個 process 咯 ，split open 背咗佢咯，所以佢先可以 release 到咯。你有冇諗過咧？啲 pollen glands 咧講過 pollen glands 可以點樣 transfer 嘅？一係就 by wind， 一係就 by 我哋嘅 insects 啊嘛。咁你都要放到出嚟先可以做噶嘛。咁你擺入面冇噶嘛。咁所以呢個就係 the process of releasing the pollen glands 咯。就係呢幾隻字背咗佢咯。個 V 字頭可唔可以串名之後睇？哦 ，sorry。邊個 I 啊？哦，sorry， 對唔住。OK， 我串靚啲 ，sorry， 唔好意思，對唔住。所以就releasing pollen glands。OK，之後咧，所以咧。你記得喎，你將佢反開之後，佢先可以 release 啲 pollen glands 咯。所以就係咯，所以就 receive 啦，即係 hold 啦，同埋我哋嘅就簡單啲講 stigma 咧，我哋揾翻幅圖出嚟先。stigma 喺呢個位啊嘛，啲 pollen glands 咧會有個 amphor 會打開噶嘛。我哋背過個 process 噶嘛 amphor 打開個 process 係咁樣 split open 啊嘛。amphor split open 咗之後，咁啲 pollen gland 就會傳到出去啦。傳到出去咧，咁就會降落喺個 stigma 呢度，喺個 stigma 度降落。而 stigma 咧就係用嚟 receive， 所以 that's why 佢係用嚟 receive pollen glands 咯。佢有個平台俾佢降落咯。所以就係 stigma 咧就係我哋 receive pollen glands。而咧 style 啊嘛 ，style 係啲咩嚟㗎？咁咪係 hold stigma 咯。咁其實我哋頭先講過㗎嘛 ，filaments 啊嘛，咁 filaments 係用嚟做啲咩 ？filaments 係用嚟 hold 我哋嘅叫做 amphor 啊嘛，咁你 style 咪用嚟 hold 佢哋嘅 stigma 咯，所以就係咁咯，所以就 ovary contains one ovule， 咁所以 ovary 都係講真，都係嗰句 ovary 入面咧係有好多粒 ovule， 而 ovule 入面咧先係我哋嘅 female gametes 咯，呢個你哋學過啊嘛，呢個叫一粒 ovule 咯，一粒 ovary 入面有好多粒 ovule。而嚟多次，一個 ovary 入面可以有好多個 ovule， 而呢個係一個 ovary 入面得一粒 ovule， 但係其實其他嗰啲 plants 佢可以入面一個 ovary 入面有好多粒 ovule， 而好多粒 ovule 入面先會有佢哋嘅 female gametes。你知 female gametes 喺呢個位咯，呢嚿嘢係叫 ovule 咯，呢嚿嘢叫 female gametes 咯，呢個位要分得清楚咯，你分得清楚。OK。之後呢個叫做 micropyle， 叫即係 micropyle 呢個嘢其實唔係，唔係，即係 micropyle 呢個其實唔係好使學咯，即係廢嘅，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其實係俾你其實咧你諗下喎，個 pollen glands 嚟到之後，個 pollen glands 就會生條管喺度，一直咁樣生，就會由呢個位入去，咁佢就可以 release 佢哋嘅 male gametes， 咁就 female gametes 喺度啊嘛 ，female gametes 好細一粒嘅啫，呢個叫做 female gametes 咯。
佢呢一粒嘢同埋 male gametes 遇到一齊 come across the fusion of gametes 就可以做到 fertilization 受精作用，咁所以就做到呢樣嘢啦。而咧咩叫 pollination 啊 ？pollination 其實係講緊 the transfer of pollen grain from anther to the stigmas of the flower 咯。簡單啲嚟講係咩叫 pollination 啊？就係咧你有啲我哋叫做 pollination 就係講緊傳粉作用啊嘛。其實就係講緊咧你喺個 anther 嗰度 release 咗啲 pollen grain 出去，喺個 anther 度 release 咗出去。release 完之後咧，你啲 anther release 咗出去之後咧，咁啲我哋嘅 pollen grain 就會去到降落去我哋個 stigma 嗰度，就叫呢個過程咯。所以你見到係呢度要抄低佢咯，即係間低佢。The transfer of pollen grain from anther to the stigma of flowers 咯，就係你將一個 pollen grain， 你 transfer 就係將個 pollen grain將佢轉換去到個 stigma of the flower， 呢個就叫做 pollination。pollination 個 process 唔難咯，就係簡單啲嚟講就係由 anther 嗰度去我哋個 stigma 上面，就係呢個就叫做我哋嘅呢個就叫我哋嘅 pollination 咯。之後跟住啊，好啦，咁我哋而家要做嘅就係我哋要將我哋嘅我今朝都準備咗好多咯，即係死咗係半夜，所以我就好多嘢做，即係我 prep， 即係我係因為 prep 咗好多時候先可以咁樣講咁 smooth 出嚟咯，即係唔係講嘢一定係一嚿嚿，好似你學校啲老師咁咯，即係羅偉傑都係，即係羅偉傑講啲嘢唔一嚿嚿，佢講嘢好有信心啊，但係佢講啲嘢係對住個 PowerPoint 讀咯，即係我讀嘅都好有信心咁，我話 the ophel 係啊，就噴埋口水。係啊，所以係簡單啲嚟講係我讀嘢都可以好有信心咯，但係因為係我嗰啲嘢唔係讀啊嘛，即係讀嘢係即係你使鬼要咩？即係你使鬼要個老師讀嘢咩？自己睇書可以睇到啦，所以就係咯，即係老師唔係咁做咯。羅大主任，即係我成日都叫佢羅大主任咯，因為佢真係羅大主任。針對人。係啊，即係。針對啲成績唔好嘅佢係。咁咪廢咯，咁佢咪即係佢即係你諗下點解有成績唔好？因為佢教得唔好咯，教得好嘅咁點會有成績唔好啊？所以就記住喎。ophel 咧係咪 female gametes 啊？即係 good mistake 啊！即係 ophel 唔係 good， 唔係 female gametes 咯，係 contain female gametes 咯，係有 female gametes，所以係咁讀咯。即係我希望你知道咯，佢唔係 female gametes， 佢係 contain female gametes。之後啦，咁我哋就嚟咯喎。咁咧，我哋嘅 anther 咧就有我哋嘅 pollen grains 啊嘛。咁 pollen grains 上面就係咪就係有我哋嘅 male gametes 啊？咁我哋嘅叫做 stigma， 係咪俾佢降落啊？冇錯。咁我哋講緊其實咧，簡單嚟講咩叫 pollination 啊 ？pollination 就係將 pollen grain 喺個 anther 去到個 stigma 上面，呢個就叫呢個過程。而呢個過程入面有兩個方法咯。第一個就係用風，第二個就係用 insect。第一個用風，第二個係用蟲咯。所以 that's why 你見到嘅 wind pollinated flower 同埋 insect pollinated flower 咯。一個就係用我哋嘅風去將啲 pollen grain 傳落去，一個就係用我哋嘅 insect 咯 ，insect 同埋風。咁所以咧，一係就 insect， 一係就風咯。呢個過程由 anther 去到我哋嘅 stigma 呢個過程，一係就用風，一係就用 insect。咁我哋就睇到你要分到係邊一個咯。一係唔會有即係唔會無端端咧，即係好似由石頭爆出嚟咯，唔會嘅。係一係就呢兩種嘅啫，一係就 wind， 一係就我哋嘅 insect 啦。咁之後啦，咁 insect pollinator 我哋要知道個分別咯。知道個分別，飲啖水先。講埋呢度就做題目。即係其實你哋呢個星期六日其實都係温 chem 同 bio 啦。其實講真嗰句，你哋就嚟要考啊嘛，即係狂温 chem bio。咁上多啲堂再温多啲，咁樣可以叫做事半功倍。即係上堂我覺得嗰度已經夠多，上堂唔可以再加。即係 I mean 咁樣黐線咁樣上太多，你都要時間消化咯。我覺得係上堂嗰度，所以係我消化好重要。即係你今日翻去温完啲嘢咧。消化完啲嘢之後咧，我覺得係你有咩唔識，發現到自己有咩唔識，可以就問到啲嘢咯，所以就可以，所以就問到啲嘢咯，所以就係咯，所以就 wind pollinator 同埋我哋嘅 insect pollinator 啦，咁所以就係呢兩隻嘢咯。咁你記住喎，一係 either of 嗰度，一係就出 insect， 一係就出 wind 咯，所以就一係 insect， 一係就出 wind 啦。咁之後咧，我想講咧最大嘅我知書上面有好多個唔同嘅 points 噶嘛，你哋就要記得兩個 points 咯。第一個係哇呢個真係好值錢，即係 large 同埋 brightly coloured， 唔好講呢個咯，即係你見唔見到我將呢個 centre 同埋我哋嘅 may have laterally 咧，全部括號咗，括號即係代表啲咩？跟咗咁耐我都知，即係代表唔係好重要咯。我哋揼一定係講 large 同埋 brightly coloured， 因為講咗其實佢 DSE 會出 colourful image 噶嘛。嚇？考試都係揼
冇錯，考試都揼 colourful，就算佢係黑白彩，即係黑白印，你都揼 colourful 咯。你唔揼呢個 point，你冇其他 point 可以揼噶咯。所以實你冇其他 point 可以揼咯。最大嘅問題係，所以你要記住，考試都係揼 colourful 咯。就直接寫考試佢應該會彩印俾你嘅，咁我唔會㗎。咁就咁，但係都係嗰句，即係你問我 DSE 定考試，我揀 DSE 咯。DSE 全部會彩印，咁 DSE 一定係揼呢個 point。呢個即係都係嗰句啦，即係你唔會聞到個圖香唔香嘅嘛，即係你唔會知啊嘛，咁所以咧所以就你唔會揼到呢個 point 咯。Lettery 呢個 point 咧盡量避咯，你唔會識分咩 lettery 咯，我都唔識分咩 lettery，所以你唔會識分，即係你睇到咁少圖點會識分咩 lettery 啊？咁所以咧記住呢個 point 好重要，即係我哋 large 同埋 brightly coloured 啦，而第二個 point 咧就係呢個啦，個 anther 同埋個 stigma held inside the flower，呢個 point 好重要，好重要，即係星嘅呢個 point 要。我想講咧，最好就係呢兩個 point 咯。第一個 large 同埋 brightly coloured，而第二個咧就係我哋係 held inside the flower 咯。呢個 point 係最好啊！點解會係最好啊？你諗下先，如果 DSE 佢俾一幅圖你，佢會點樣俾你啊？一定係影幅花俾你噶嘛。咁佢影幅花俾你，你一定會睇到佢個呢個我要跟一跟。如果佢影幅花俾你，咁一定睇到佢啲葉片噶嘛。咁第一個你要睇到佢係咪 colourful 啊？呢個 point 已經睇到啦。第二個 point 就係咁你一定睇到佢係咪 held inside，佢 DSE 俾你一定係咁樣俾你咯。咁就發現呢幅圖你最容易睇係咩？睇佢係咪 colourful 咯。第一個 point 係咪 colourful？第二個到底係咪擺 inside 咯？你見到全部都擺喺入面噶嘛。所以呢兩個 point 係最好咁樣揼。DSE CE 係萬用咯，即係你要記嘅話咧，永遠記呢兩個 point。呢兩個 point 係你題目都揼到咯。所以要背就背 anther 同埋 stigma held inside the flower 咯。知唔知咩意思？即係喺個花入面。呢個就係 colour 嘅 petal 咯。永遠揼都係揼呢兩個 point，呢兩個 point 係永遠都做到嘅。呢兩個 point 係你見到，因為佢俾幅圖一定係俾咁樣，你最容易睇到呢兩個 point。呢個係講緊我哋嘅 insect pollinated 嘅 flower。咁之後咧，呢啲咧全部都唔可以咁樣揼咯。即係而我哋講翻 wind pollinated 啦。如果 wind pollinated 嘅話咧，我哋嘅呢啲 point 咧全部都唔可以揼咯，因為呢啲 point 係即係好旱啊！即係你唔會揼到呢啲 point，全部都唔用。即係諗下，其實即係你見到一個 plant，你話佢好兜嘅 colour。其實咁樣好旱呢啲 point，我哋唔會咁樣揼啦。呢啲全部冇分。你問我點解？你問翻考評局，所以我都唔知。所以但我嘅重要係我唔係解明晒啲嘢俾你，我係同你講點樣去考試咯。我俾你背得嗰啲嘢全部都係考試要寫嘅嘢咯。即係我知你好似有啲攰咁，但係堅持埋落去啦。即係堅持就贏。即係考 DSE 係真係堅持咯。所以我想講嘅係，如果係 wind pollinated 咧，要揼我哋講過咯。insect pollinated 就係揼 large 同埋 brightly coloured，同埋揼 anther held inside the flower。咁 wind pollinated 係揼啲咩？就係揼 hanging outside 同埋 feathery stigmas 咯。呢兩個好重要。呢兩個好重要。OK。OK，之後好啦，咁講起呢一個 point 喎，講起呢一個 point，我想講嘅係啲乜嘢？我想講嘅係你要記住 wind pollinated 嘅 flowers， 你要記住呢兩個 point 咯，好簡單啫嘛。anther 同埋 stigma 係 hanging outside 最容易睇啦，即係最容易睇嘅。咁我想俾你睇呢幅圖啊，呢幅圖入面呢隻叫做 hanging outside 咯。我知係印刷得爭咗啲，有啲朦咯，即係你見到嘅，但係我想講你哋係見到咧，其實咧呢啲完全出咗去噶嘛，呢啲係 anther 嚟噶嘛 ，anther 出晒去㗎，呢啲就叫做 hanging outside 咯。而最重要係 feathery stigmas 咯，你見到咧佢個 stigma 咧係羽毛咁樣狀嘅，呢啲就叫 feathery stigmas 咯。就揼呢兩個 point， 揼呢兩個 point。如果係我講緊係，如果係 insect pollinated flower， 俾幅咁樣嘅圖你，就揼呢兩個 point， 呢度同埋前面嗰個 point 啦。咁咧，如果係俾幅咁樣嘅圖嚟 wind pollinated flower 就揼呢兩個 point 去講佢係 wind pollinated flower。而家跟住嚟講呢樣嘢好重要，呢樣一定要聽，呢樣係最重要，即係今堂你乜都唔可以唔聽。但係呢樣我覺得考試最大機會考，就係咧呢一個 point， 即係你見我寫咗 DSE 大熱，
即係無論你考試 DSE 都會帶，即係都會咁樣出咯。就係咧，佢俾幅我哋顯微鏡嘅圖嚟睇啊！你見到有兩種，即係我知道印得有啲差，sorry。但係你見到咧，我全真係花嚟嚇死我。呢個係唔係呢個係顯微鏡嘅圖咯？將個 pollen grain 放大嚟睇咯。你睇我哋頭先睇到呢個位，呢個咧，如果係 insect pollinated 嘅話咧，佢係 rough 嘅，同埋係 spiny 咯。咩叫 spiny？叫做有刺咯，有刺，同埋係 rough，同埋有刺咯，同埋好大粒咯，好 heavy， 好重。而咧，我哋如果係 wind pollinated 嘅話咧，係 smooth 同埋 light 咯。呢一幅圖入面咧，就有晒我哋嘅 insect pollinated flower 嘅 pollen grains 同埋我哋嘅 wind pollinated 嘅 pollen grain。你見到呢幅圖啊嘛？呢啲就叫 spin S plus 叫 spiny 啊，所以呢個叫 spiny， 呢個叫 spider 啊嘛 spiny， 所以咧呢個叫 spiny 啊，代表啲咩？有刺啊嘛，叫一粒粒噶嘛，同埋好 rough 咯，好 rough 好 spiny 啊。呢個位仲未考過咯，我唔知你小測冇做過睇過冇睇過？呢個位一定會考咯。我咁講，今次考試好大機會考，90% 會考呢幅圖，因為考試出過一次啊，所以就記住，如果你用個 pollen grain 去分嘅話咧。咁呢個係啲咩？呢個係 spiny 啊，呢個就叫 spiny。咁你再睇呢啲，好細粒呢啲，咁咪好 light 啊？細粒啲咪輕啲咯 ，light 啊嘛 ，smooth 啊嘛，上面有冇嗰啲刺啊？冇啊嘛。咁呢個應該係啲咩嚟㗎？咁呢個應該係啲咩 ？wind pollinated 嘅嗰啲叫做 pollen grains 咯。呢個就叫做跟唔跟到 ？OK， 呢個就叫做 insect。所以我想你哋撈下咯。簡單啲嚟講，我已經將 DSE 所有會出嘅情況講咗出嚟㗎啦。如果係俾咗呢兩幅圖你嘅話，就永遠係揼上面呢兩個 point， 同埋呢個同埋之前個 point。如果俾咗呢幅圖你，就係揼呢兩個 point 咯。即係我覺得好重要咯，即係我覺得真係大意咯。即係個 tip 中咗就，咁你做完嘅時候應該都好開心咯。即係見到隔離嗰條，即係個肥仔完全唔識做咯，即係個 easy 嗰條友啊嘛，所以就可能佢就唔識做咯。咁你哋就識做咯，所以就係咯，即係呢幅圖我覺得真係要睇一睇啊！呢幅圖，所以係嚟多次喎，要背咗佢，要背嘅係啲咩？要背係 rough 同埋 spiny 呢個字我要寫 sp spiny 呢隻字 spiny 呢隻字叫 spiny， 即係又同埋佢 healthy 咯，因為點解？佢大粒啲啊嘛，咁咪重啲咯。rough spiny 同埋我哋嘅 health， 咁你咪睇到我將呢個，哇！即係將呢一個，你見到真係喎有刺喺上面噶嘛？呢啲係好平滑嘅，好 smooth，咁咪符合咗好 smooth 咯，好 light 咯嘅 pollen grain， 所以用呢幅圖去分到啊。呢個位好重要，呢個位仲未考過咯，大機會考。其實呢兩幅咧已經考到，即係考10幾20次，但係呢幅圖仲未考過咯。呢幅圖大幾率我想講，即係我想再講多次，我想再講，雖然唔係講多少少，我講多少少咯。即係呢幅圖咧，我想講係用咩 microscope 整出嚟嘅？幫你揾翻 microscope 呢幅，一定係 electron microscope，但係邊一種？有兩種啊嘛 ，scanning 同埋我哋嘅 transmission 啊嘛。呢個係用 scanning，點解嘅？因為係 3D 同埋你睇到個 external 嘅 morphology， 唔好講呢個字咁難 ，external 嘅 structure 咯。呢個一定係 scanning 咯 ，SEM 咯 ，scanning electron microscope 咯，哇！同埋咧 electron microscope 記得係 electron microscope， 唔好串錯 electronic microscope 咯。即係我想講咧，你唔好笑，真係認真嘅。即係我想講係，即係你覺得而家好笑，其實係啊。但係我想講係，即係我想講 DSE， 我喺個 Microsoft report 見過咧，佢講咧好多人咧，點知串咧 electron microscope 嘅字咧，得咧29% 人串到咯。啲人串咗啲咩 electronic microscope， 串錯晒啲字咯。記住要識串咯 electron microscope。你覺得呢隻字係串錯，佢會俾分你咩？冇可能啦。所以記住係 electron microscope 咯。electron microscope， 記住唔好再加個咩 NIC 咯，係 electron microscope。其實呢個係 electronic 好似合理啲啊，係 adjective 嚟噶嘛。但係其實咧冇啊，總之記住咧係 electron 冇得解，係 electron 就係 electron 啦。所以 scanning electron microscope 咯。點解嘅？因為係 3D image 啊，係因為佢係 3D image 啊，就係因為佢係我哋嘅 3D image，3D 嘅 image， 所以佢就因為佢係 3D image， 所以佢就係我哋嘅 scanning electron microscope 啦。所以就係咁咯，所以記住呢個係用 scanning。咁我想知 scanning 之後仲有一個，幫你揾埋，仲有個咩？冇錯 ，transmission electron
microscope 咯。咁呢個有啲咩 呢個有啲咩好處啊？就係我哋 higher 嘅 magnification 咯，higher 嘅 magnification 高啲嘅放大率咯 ，transmission 同埋我哋嘅 scanning 咧就係咧 3D image， 咁咪 observe 到個 external structure 咯。記住啊 ，transmission electron micro。哦，唔緊要，支咪係爭咗啲。所以記住啊，即係得 transmission 同埋我哋嘅 scanning 咯，而 scanning 係 3D image 咯，而 scanning 咧佢個 magnification 就會低啲咯。scanning 個magnification 會低啲，但其實佢都係 still 都會高，佢都會高過 light electron， 即係 light microscope 咯。記住個 magnification 咧一定係 transmission 之後 scanning 之後我哋嘅 light microscope，light microscope 係最廢嘅。transmission scanning 呢個就係個 magnification 嘅排序啦。咁咧，如果係 transmission 同 scanning 有啲咩分別？就係 transmission 有 higher 嘅 magnification 啦，而 scanning 咧就會出到個 3D 嘅 image， 一個 3-dimensional 嘅 image。所以就係咁咯，所以就就係呢個位。OK， 咁我哋就唔休息啦，繼續講埋佢。之後咧就係我哋嘅 self-pollination 同埋我哋嘅 cross-pollination 啦。其實咩叫 self-pollination 啊？冇錯 ，self-pollination 你記住係睇佢個 parents 咯，係睇佢個 parents 嘅數量咯。你要記住，同一個 parents 嘅話咧，就算你點樣 pollination， 其實佢都係叫做 self 咯。而咧 cross 咧係講緊有兩個咯。cross 嘅話咧 must involve OK。我唔會，唔係佢冇偷走啊！佢啲嘢都喺度，所以就所以我都唔知，我唔知頭先聽唔出佢講乜嘢頭先，真係㗎。我都覺得有啲。係啊，所以唔會偷走啊，所以就係啊，即係其實佢都唔記得偷走，咪錄片俾佢咯，咁咪睇，即係想教多啲啫嘛，咁所以就 must involve， 即係其實所以就可以啊。就 must involve 我哋，哇！但係出面有啲黑喎，所以仲有兩個色。啲認真喺度熄咗燈啊，喺度熄咗燈啦已經。所以就係 cross 嘅話咧，所以就 cross 嘅話咧就 must involve 2 parents 咯。如果係我哋嘅 self 嘅話咧，就 1 parents 咯。就兩個同一個啦。咁之後你就睇咯喎，所以咧呢度咧背咗佢啦。The transfer self-pollination 係 the transfer of pollen gland from the anther of one flower to the stigma of the same flower。呢啲全部要背咯，即係背嗰啲我要慳時間啦，所以冇時間啦我哋。背嗰啲就自己背咗佢咯，我幫唔到你哋背嗰啲肯自己擺努力落去背咯，所以就呢啲咧全部背咗佢咯，自己背咗佢。我知好眼瞓，我知係哇開門，所以跟住我想講嘅位係咧，咁我想知 self-pollination。唔拎鎖匙去屙尿。真係啊！跟住頭先喺出邊喺度響鐘咯，喺度拎咁樣咯。佢做咩啊？我都唔知。喺邊度啊？你去邊度啊？你唔攞鎖匙去鎖匙。我都估到佢啊！所以就即係點解嘅？我唔知啊，真係我都唔知。冇搭 lift 喎，行
有啊，有得搭 lift 㗎。我唔知啊，冇可能冇得搭 lift。即係必到咁，我唔知啊。真係㗎，出面走廊。行出去嘅時候拍攝睇會影完就自己會影嚟。所以閂晒燈啊嘛，好恐怖啊！想喺出面，真係我知唔知點解？因為我成日都留呢度留到咁夜咯，喺度温書温到咁夜，所以就會撞鬼啊！應該都唔會嘅。咁佢兩個出咗去喎，咁佢翻唔到嚟就大鑊啦咁就，不過都唔會嘅，4個應該係，哇真係喎。OK， 等埋佢講定點啊？而家講啦，唔等佢，冇時間啦，所以就記住呢啲全部自己背咗佢啦。呢啲我幫唔到，幫你唔到。我想問 self-pollination 有冇 genetic variation 嘅 ？self-pollination 有。self-pollination 係有咯，點解啊？因為咧，你 self-pollination 咧，自花傳粉啊嘛，咁你係咪整啲 gamete 出嚟？你係整 gamete 啊嘛，你係整 gamete 就 involve meiotic cellulation 啊嘛，咁你係 involve meiotic cellulation，咁你就會有咯。我想講，永遠都係 more or less 咯。如果你係 self-pollination 就會 less genetic variation，如果係 cross-pollination 就會 more genetic variation 咯，係多同少。即係做自己嘅係啊，你 pollination 就 involve fertilization， 如果 fertilization 咁就會有點解會有 genetic variation 啊？嚟多次。fertilization 呢個位要温一温，你要記住喎，無論係 self 定係我哋嘅 cross-pollination 都會有 fertilization 咯。fertilization 源自4個 point， 點解會有 genetic variation？ 點解呢個會有 genetic variation？ 第一個 point 係因為 random， 呢個要寫，好重要。我幫你温翻書，我俾咗紙你㗎嘛，抄。哇！你係咪要9點？你10點半，你真係10點半走咯。我唔想留你咁耐，因為我驚住真係阻到你，真係所以咁就10點半啦，好冇？10點半。可以啊，你想而家就我錄片俾你啫嘛，你要睇咯，但係你應承我睇咯。好，咁而家咁，你應承我睇喎，但係下堂先要睇喎，下堂先要睇到條片喎，所以就可以啊，因為我都唔想阻你哋。咁你哋本身約咗人，即係你本身約咗人，咁我又阻到你哋，咁樣唔係幾好咯，所以。係啊，所以就我自己都有啲過意不去，所以就係啊，我錄你睇翻條片我要，可以啊，咁係咯。聽日哇請飲嘢喎，請食飯我真係玩完咗，真係結束遊戲㗎，所以就聽日就係啊，即係因為我自己都驚阻到你哋，所以就咩啊？有啊，請埋你啊，好人。係嚟就可以啊，睇翻條片喎，你又有我啦，係全埋你。哦，睇翻條片喎要，睇翻條片啊，好，拜拜。係，之後就，所以記住，即係，所以嚟住唔係嚟晒先，係記住喎。第一個 point 係啲咩啊？係 random fertilization 咯，呢個係導致 genetic variation。第二個我哋有學過㗎嘛 independent assortment。independent assortment。第三個係咩 crossing over。第四個係咩？我哋叫做 random segregation。random segregation 呢4個 point 咯。點解會有呢4個 point 導致 fertilization 會有 genetic variation 嘅？因為咧 fertilization 係 gametes 加 gametes 啊嘛。咁你要知道喎 gametes 點樣整出嚟㗎？係 meiotic cellulation 啊嘛。咁 meiotic cellulation 有冇 crossing over 啊？有冇 independent assortment 啊？有冇 random segregation 啊？有啊嘛，咁有就會做到咯。咁咩 random fertilization 啊？呢個好咯。咩叫 random fertilization 啊？我當啦，而家有一個 ovum， 即係 ovum 你知一粒㗎啦。咁咧有好多個 sperm， 即係會有30萬條 sperm， 咁有30萬條 sperm 喎。咁點知係邊？咁你逐條 sperm 同逐個 sperm 係唔同㗎嘛？即係你 sperm 同 sperm 之間係有 genetic variation 㗎嘛？咁你 random 就係其中一個 sperm 就會同個 ovum fuse together。咁呢個咪就叫做 random fertilization 咯，呢個叫 random fertilization， 所以係咁樣去做咯。4個 point， 呢4個 point contributes to 個 genetic variation 嚇。random segregation 啊嘛，我知呢個 point 你哋呢個書係冇噶嘛。嚟，我想講一講咩 random segregation。我而家攞一個例子去講啦，我當係我哋去翻 cell division 嗰課，我哋當係 gene 啦。我哋當係咁樣做。呢個 point 要講一講，值得講呢個 point。死啦，唔應該咁話。不過其實我夜晚都好精神，我唔知點解日都咁精神，所以咧記住係呢兩個 point。所以咧，我當啦。咩叫做 independent assortment？ 咩叫 random segregation 啊？我當如果你知㗎嘛，如果我哋要做
meiotic situation，我哋會有 separation of 我哋嘅叫做 homologous chromosome 噶嘛 ，separation of homologous chromosome。咁如果係一 pair，你呢個要 separate 噶嘛，你呢個同呢個要分開噶嘛，最重要。呢個去呢度，呢個去呢度噶嘛。如果你一 pair 咁樣睇咧，我哋就叫做 random segregation。一 pair 咁樣睇，你就叫 random segregation。如果你話好啦，我當啦，而家要分開啦，我呢個 cell 其中一個 cell 我攞咗呢一個 ，sorry， 我攞咗呢一個。我攞咗呢一個，呢個去到呢度啦。咁我再可唔可以攞呢個去呢度㗎？梗係可以啦。呢一個組合就叫做 independent assortment。你 separate 一 pair， 你呢個聽得明就聽得明啦，聽唔明就算啦，唔好理 random segregation， 你寫3個 point 已經夠㗎啦。random segregation 係講一 pair， 一 pair 咁樣分開，一 pair 咁樣分開，我哋就叫 random segregation。如果 independent assortment 係講緊，因為我哋有幾多 pair 嘅，我哋有23 pair 㗎嘛。當我呢度就話咗2個，咁你當你有23個咁樣嘅嘢，出到嚟個 combination， 我哋叫做 independent assortment。簡單啲嚟講，即係用人話嚟講係 random segregation 咧，就係一對咁樣分開，一對咁樣分開。而 independent assortment 咧係23對咁樣分開咗之後個組合就叫做 independent assortment 咯。呢個係 random segregation 同埋 independent assortment 嘅分別。聽得明就聽，聽唔明就算。所以見點解我寫第4個 point 啦，因為比較次要咯。即係呢個比較次要，所以係咁咯。我睇下冇幅靚嘅圖俾你哋先，即係哇 Only in Flower 呢幅圖都幾靚，其實 random。哇！有幅靚嘅圖，所以就簡單啲嚟講咧，呢幅圖可以睇到噶啦。呢一個紅色同藍色呢一對寫喺呢度啦。呢一對咁樣分開咧，我哋叫做 random segregation 咯。都係呢個時候咯。11點。唔係啊，咁梗係早少少。點解啊？因為你個 friend 生日啊。冇啦，你咁你又要睇片喎？邊個 friend 啊？真係咩生日就咁，你咪再你考試啊！生日就再同佢過啦。唔得啊！你應承咗我㗎，冇得推咗佢啦。同佢講我唔得閒啦，撈啊！即係你要上我啲堂啊，唔係就睇我2堂片㗎咯，就真係爭好遠啊！所以就唔好睇2堂片，所以就係咯，即係面我錄俾 Rachel 咧，錄1堂俾佢啫嘛，即係絕對唔係我唔記得咗咯，即係我想佢唔好睇咁多片啦，所以要記住。所以係 OK， 絕對係咁咯。所以你要記住一 pair 咁樣就叫 random segregation 咯。你出到嚟成個 combination， combination 你就叫做 independent assortment 咯。哇 Abby 推咗佢啦，冇得去生日會啊！我點推啊？你同佢講啊，唔好意思，聽日唔得閒。你同佢講啊，唔好意思，我要考試。咁睇下點啊？睇下聽日點先。Essie 生日啊！係咯。生日會推啊！係啊，聽日生日會啊！我唔係推咗。咁樣都好似好地獄咁喎，都你自己考慮啦，都我唔知點啊，所以就 independent assortment 咯，所以就 crossing over 就係咁樣去做，所以明唔明？即係呢4個會 contribute fertilization 咯，之後就係咯，之後 waste to flavour， 哇呢個唔講啦，呢個太難啦，呢個唔講呢 part， 直接 skip 咗佢，呢 part 唔會考噶啦。即係 A level 嘅嘢，之後咧 fertilization 咧，呢度背晒佢啦，全部背晒佢，5個 step， 1、2、3、4、5咯，背晒佢。我講即係有啲嘢咧係你肯背咧就攞到分咯，你唔肯背就攞唔到咯。我咁講，佢出 fertilization， 佢出呢一課點都要你背出嚟㗎啦。即係羅偉傑佢都有講呢個好重要㗎嘛。即而佢都講好重要，咁真係好重要。咁即係代表要背咯，即係有啲嘢係靠勤力攞翻嚟，咁咪靠勤力攞翻嚟。咁啊，你有啲嘢可以靠勤力攞翻嚟喎。即係咁都唔攞，咁你要做啲咩啊？咁咪做啲好難嘢，咁係咪咁啊？唔應該係咁樣去做咯。簡單啲嚟講係，有啲嘢係靠勤力背，就靠勤力做翻嚟咯。即係你勤力可以攞到分，我覺得好好咯。有啲嘢係你做咗成世都勤力都唔得咯。
所以就呢啲可以靠勤力去做，咁咪背晒佢1、2+3+4+5呢啲咪全部都係 fertilization 咯。So fertilization 之後就冇錯，簡單啲嚟講，想講一個過程咯。簡單啲嚟講就係一粒 pollen grains 咧就會降落咗喺呢度咯。降落咗喺呢度之後咧，你要記住喎，係個 pollen grains 自己生個 pollen tube 出嚟啊。pollen tube 係個 pollen grains 自己生出嚟咯，係 pollen grains 自己生出嚟㗎。呢個 tube 唔係因為呢一個，係佢自己個 pollen grain stimulate 咗個 pollen grain 咧，佢 arrive 咗去啊嘛。之後咧，佢係 stimulate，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個 stigma 自己會 secrete 一啲我哋叫 sugary solution 啦 ，sugary solution。咁呢啲就會刺激到佢就自己會生個 pollen tube 出嚟咯。你要記住喎，如果佢問你個 pollen tube 係邊個嘅組織，你要講到喎，係個 male gametes 嘅組織，就生出嚟啦。咁一直就去到我哋嘅呢個位啦。咁咧佢就可以喺呢個位將個 male gametes 由呢度 release 入去。咁呢個係咩嚟㗎？呢個係呢成嚿嘢係 ovule 啊嘛，呢個係我哋嘅 female gametes 啊嘛。咁 female gametes 就會 fuse with 我哋個 male gametes 咯。可以啊，可以啊。我記得攞牌記得。唔係啊，你冇得去，佢鎖咗我。真係啊！我頭先去查。真係啊！咁要去殘都冇。查先得咩？鎖匙。唔使，殘次直接去都得。但係你都鎖門。點解會鎖門嘅呢度？好問題。咁可能有啲嘢做嘢做到，咁可能有啲人翻工翻到好夜，咁鎖門佢哋咪去唔到 toilet 咯，成件事好有問題㗎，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即係應該要投訴下呢度。所以就食晒未？呢首個48次，每一朵花咪得一個 female game。唔係好多個嘅都有。female gametes 佢係睇有幾多個 ovule，咁呢個 ovule 有好多個，咁 female gametes 都有好多個。咁當然啦。跟住健身啲台得一個 female game。哇 Man Sir 鬧啊！你睇下 Man Sir 話佢哋嚟補習班嘅。哇 Abby 睇你俾 Man Sir 鬧你啊，得唔得㗎？佢話你睇你係咪補習班的？俾我睇。你啊你欣彤都俾人鬧啊！做乜嘢？喂，佢鬧啊佢。咩鬧咩？佢話佢哋係咪嚟補習班嘅？好恐怖。我鬧咗佢哋。係啊，所以唔可以咁樣坐啊，快啲分開啊，俾人鬧㗎會。分開咗。我點解會睇緊 cam 嘅？但我想講。你真係睇。喂 ，Hello Man Sir，Hi，睇緊我 Man Sir，我知你想睇我上堂，Hello Man Sir。哇，聽到啊！喂 ，Hello Man Sir，Hello，喂，你覆緊我啊 Man Sir，喂 ，good，我教得好好啊 Man Sir，知唔知？真係簡直強。哇！真係會聽到我講嘢，之前好恐怖。喂 Man Sir，你有冇開咪？你開咪講啊嘛，記得之前。喂，快啲講嘢 Man Sir，Hello，喂唔理我。有可能係睇緊。Man Sir 食咗飯未啊？你同你老婆？未啊？喂，原來係真係會睇我 cam 㗎，好恐怖，真係啲癲嚟㗎。抽查跟住。有可能啊，可能睇緊我喺度做緊啲乜嘢。跟住就。有時如果見到我哋食飯要片段。唔驚，唔需要驚佢。哇！我想講 Man Sir，因為今日7:40先開始，即係因為已經有啲人食嘢有啲遲咗開始。咁所以聽日嚟唔到啊 Abby。嚟到啊！所以你唔去啊？唔係佢改時間。喂，太好啦！直頭要改啊！哦，係咯，改時間咪解決到咯，即係生日唔一定要剩一個。聽日最早係3點幾個。冇錯。聽日最早就係，哇！即係改咗幾時啊？改咗幾時啊？考試之後。唔會咯。咁都係，都冇可能改咁多日。嗰日 lunch 啊。
嗰日 lunch，聽日啦。哇咁咪得咯，咁咪唔會阻到咯。掂啊掂啊掂啊，就係應該要改啊直頭。最 Q 學生咪你咯，你欣彤，欣彤，教什麼東西啊 Ken？ 喂，所以咧，我想講咧，頭先 Man Sir 已經鬧咗我，唔知教個飛機啊，所以就好托柒啊佢。佢同我講，所以要坐好啲啊，所以就要係咯。奇怪姿勢。咩叫坐好啲？答你。唔係佢睇緊 cam 啊，佢唔知睇乜嘢，唔應該睇，唔好嚟睇我啦 cam，唔好嚟睇我 Man Sir。我睇整壞隻個位。係啊，哇！支咪去咗邊啊？唔係我整嘅，擺翻入去先。我呢樣嘢唔講得啊！呢樣嘢，哇！呢樣我賠好多，呢樣嘢好貴嘅咩咁樣？呢個十幾千蚊、2000幾，咁我就玩完。佢唔會知嘅，佢自己用唔到，自己壞咗啫。繼續，我哋繼續。哇！有冇紙巾啊？我有啊，最多紙巾嚟度。呢度最多紙巾。可以啊。啱啱好似。喂 Cherise，我想講咧，我開個成日 account 嘅，之後咧李佩琪科咗幾次我都唔俾佢科，係咁移除，係咁科，我係咁移除李佩琪。係啊，俾佢，但唔中意李佩琪啊！李佩琪好，佢好臭串啊！佢 follow 咗好多次，我唔俾佢 follow 咯，即係係咁撳我，係咁唔俾佢撳。直接封鎖。冇封鎖。哇咩啊 ？follow 你先 ，W 叉叉。跟住就你哇！以下好奇一件嘢，你哋講。跟住你撳開個 caption 就會見到好多人新嚟。可以啊 ，W 咩啊 ？W 叉叉，我用晒 account follow 你先。又唔係講過話有個 E 嗰個人，你唔知係咪喺度攻擊緊你？理得佢啊！終極嘅。中四。真係中石。W 叉。我直接俾人。哇！你幫我撳啊！你幫我。即係佢喺度狗叫，嗰日仲有冇講？即係其實我唔知點解佢係咁講我咯，係咪因為佢想講我之後就攞嗰啲叫做？好多個 post。唔緊要，save for。我想講咧，X 之後有條友，即係佢點樣攻擊我？即係係咪因為佢想攻擊我就攞啲成就感？路傳銷，即係 I mean，佢係咪想講我之後，佢就覺得自己會勁過我，之後就咁人哋就覺得佢好有型。佢好中意話，咁佢話我喎，咁即係我覺得，我覺得佢第一句已經攻擊我，我覺得呢個人都唔係咩好人啊，所以我咁樣去睇，即係我覺得係。可以睇下我上家好多人新大陸。可以啊，哇！開呢個先。其實嗰個 E 嗰個人邊個？唔知啊。好人機咯。人機因為佢咁樣行路嘅，我同你講，佢咁樣行路嘅。我睇佢條片啊，我有睇佢，我 like 咗佢嗰條片啊，即係路傳銷嘅，即係佢 IG。好慘喎！係啊，我 like 咗啊，好柒啊！都係幾年前，唔係幾耐之前嘅片佢嗰個真係。呢個啊嘛。我知好 MK 嗰條片啊嘛。我會等睇先。我知佢講。呢條啊嘛。好撚劇啊！我唔知喎，好劇喎。即係我 like 咗佢咯，我琴日特登 like 咗佢咯。你估下邊個係佢？呢個啊？頭先嗰個好劇啊，佢個個都。可唔可以正常啲啊？呢個啊嘛。佢冇得 follow 啊，啲慘啊佢。哇！佢條片2400個人睇嘅喎。2400咋？like 多次先，撳咗佢再 like。係啊。哇！串佢啦，黐線。直頭要啊！唔緊要啊，沿途望出嚟。真係。繼續，我唔去睇 IG 嘅時候。加油！要加油啊！簡直。哇！講埋佢啊！今日點都講埋呢度佢咯。或者我仲要俾啲嘢你哋做喎。哇！咁可能11點啦，盡量啦。咁即係繼續咯喎，即係我都知攰噶啦，但係我想講攰有啲嘢攰係攰得有結果，即係值得咯。即係你聽我講到攰，我覺得係值得咯。即係有啲嘢係你做完之後唔會值得咯。即係為緊你考試啊咁樣去諗，即係爭氣啲咯。即係我覺得係有時我真係好想令你進步啊。即係我呢家係咁諗，我點樣可以令你？即係我覺得俾依隻有條傳，即係我有啲唔開心。即係我認真，即係我諗緊，如果係我俾人傳，第一冇人會咁串我，因為我成績
即係去到第一，即係冇人會串我啦。咁佢會串我啲咩？串我作弊咁收檔啦咁所以係冇人會咁樣串我咯。而我咁樣俾人串，我自己都有啲唔開心。即係如果係我會點做，我一定會好努力咁日日溫，即係贏佢咯。即係因為我都冇人贏到我咯，咁所以我就會咁樣做。但係我諗緊係點樣幫你哋咯。所以我覺得個身份轉變咗，即係唔係我自己讀咯，而家係我幫緊你哋去讀咯。咁我諗緊點樣可以 push 到你哋？我諗都係擺多啲時間。即係用心去做咯，即係我準備得越多，即係如果一堂我冇準備過嘅話咧，我唔知要將啲咩重點講俾你，我就會跟書讀咯。但係我覺得係做到嘢可以準備，將啲重點同你講咯，呢嘢係我幫到你哋咯，即係我身份轉變咗咯，即係而家唔係我一個人去做咯，係同你哋一齊去做，即係幫你哋去做，所以我諗緊係有啲咩方法可以再做，所以我今日就諗咗再諗，我諗都係做摸卷好有用咯，即係我會將嗰啲嘢俾你哋，即係如果真係俾我貼中嘅話咧，今次咁就真係第一你哋會好爽好高分，咁第二係。即係我覺得你哋去到全級，即係一定去到全級頭10。如果俾我貼中嘅，我講真嘅，即係如果嗰啲題目你做過一次，你背 marking 嘅啫喎，即係背 marking 嘅遊戲，我覺得係真係做到咯，所以就我可以開埋俾你睇咯，即係我係真係有咁多份摸卷咯。但係講完先，呢度係即係我而家錄緊片㗎嘛，哇煥然一新，即係咧你見咧呢一份咯，就係呢一份摸卷咧。內傑好中意喺呢啲摸卷度攞咯 ，Set 16 2024最新呢份摸卷，佢咧 MC 我唔同你做啊，全部做 long cut 係最有用，即係 MC 有講過啊嘛，第一堂已經同你講 MC 唔重要，得16%啫嘛，咁仲要條毛，咁一定唔係嘅。咁你食 long cut，你見到呢啲咧，全部可能會出嘅喎，佢要出一定係跟住呢度出，佢唔會跟住佢自己咁樣出咯。見唔見到彩印嘅彩色㗎？你見唔見到啊？即係佢要出一定，呢個仲你未學。佢要出一定係咁樣出咯，所以16咁樣做，再做 set 15，我翻屋企俾你做，我上堂唔俾成日嚟做，好嘥時間咁樣做。你見唔見到呢啲？哇，會出㗎嘛呢啲？佢要出就呢個，所以佢要出一定喺呢度揾咯。咁你哋做咗咪唔會14做埋14佢，即係你喺呢度印彩色。佢應該會印彩色，佢都唔參再啲錢，都唔係佢嗰啲錢學校。嚇係咩？嗯。首先我覺得呢條好大機會出咯，呢條我一定會同你哋解，呢條好大機會出，呢條好大機會出，呢啲都會出咯。見到嘛？啲全部都係你學過嘅嘢㗎嘛，呢啲眼睛仲未學，即係咧一份摸卷咧，其實咧1、2、3、4題你全部都可以做到㗎啦。你哋後面嗰啲未學啫嘛，咁再做13。哇！你見到呢啲啊嘛，全部都係嘅，即係會考嘅，但係 calculators lift 啊嘛，咁。X 係即係呢啲，咁所以咧，全部都會考咯。我想講嘅係，哇！呢個直接講緊 starch 啊，消化嗰一課。所以就唔係你哋唔緊要啊 ，starch 佢應該唔會再，因為係你哋唔係主要考 elementary canal，即係 digestive system 啊嘛。上次啊嘛，咁所以就今次我揀啲題目同你做啦，我今晚點都 send 埋出嚟㗎啦，你就聽日做咗佢先過嚟啊！聽日雖然係講 cam， 但我想叫你哋做咯，即係要做要合作啦。我幾可俾功課你哋啊？我冇俾過，梗係唔係啊？你後日先上嚟拜我啫嘛。咁所以就係聽日做咯，即係我好少俾功課你啊嘛。我俾得你做係一定重要咯，即係我唔重要，我唔會叫你做咯。所以我諗到係即係呢啲，我覺得好大機會出喎。CO2 呢啲嘢，咁佢真係出咗嘅話，我覺得好好咯。咁佢冇出，咁咪當係 practice 咯。即係百利而無一害咯，所以就我哋繼續講啦。所以要配合我咯，要做咯。你唔做，即係而家俾個 formula 你搏一搏喎。即係你搏佢出，咁你都唔搏嘅話，我諗唔到更好嘅方法。即係我想講上年係誇張到佢成份卷都係揾呢啲摸卷出咯。即係冇錯，佢係將啲摸卷求其整幾題出嚟，即係成份卷咧，你可以喺成份卷嘅題目咧喺14、15、16咧揾到晒咯。即係14、15、16嘅題目抽幾題出嚟就係嗰份卷咯。咁即係你做晒14、15、16，你嗰份卷就係攞滿分咯。咁當時我冇做啦，但係我係知道咯，即係我做翻呢份摸卷，我發現點解同考試份嘢咁似，我先知原來佢真係冇出過，即係全部都係咁樣去改咯。所以就佢要出一定係要出咯，佢唔會嘥時間同你哋。即係諗下啦，佢教完你哋教得好又係咁，教得唔好又係咁，佢好想你哋作課添啊！我覺得佢，所以就即係你哋越作課咁咪越輕鬆咯。係啊，所以佢完全冇教學熱誠咯，所以見到佢一定唔會揾啲新題目啦，一定會出呢啲。咁你哋咪搏一搏咯，搏完之後真係做到，我覺得好正喎呢件事，真係黐線走捷徑嘅簡直係。教書都唔俾人去廁所，佢仲要。啱啊，即係。前5分鐘入去課室就會俾人扣1分香港。係啊，所以咪。同你講咩人嘅膀胱有幾大，跟住咩有彈性。所以唔使去。
所以就佢真係好搞笑啊！所以就講埋呢度啊，講埋呢個位之後就真係要放你哋啊，再揀啲題目俾你哋做之後就今日講完啲課我都算係咁啦，黐線，真係講得到呢一課啊兩堂。即係希望呢兩堂時間唔好嘥，即係見我兩堂時間咧，我同你講 concept 講咗好多，做題目反而有啲少做，因為你好難咧又講 concept 咧又做題目咯。即係我兩堂講 concept，我覺得已經去到即係好極限咯。即係我再講得再快啲，我覺得你會跟唔到咯，咁樣仲衰咯。即係唔好為咗一味咁嘅求快就搞到你哋唔明啲嘢咯。所以就記住個 pollen glands 啦，就會降落喺個 stigma 嗰度，咁佢就會再喺呢個位咯，咁樣再落嚟呢度咯。pollen gland 降落喺個 stigma 度，就會再落嚟呢個位，之後就會去做到呢樣嘢啦。咁之後咧，你要知道喎，咁啦，我哋一個 flower 啊嘛，佢有好多唔同嘅 structure 啊嘛。一個 flower 如果係咁樣嘅話，呢個係咩嚟㗎？呢個係個 ovary 嚟㗎嘛，入面係 ovule 啊嘛，入面一粒粒嘅 ovule 再入面再細分先係我哋嘅 female gametes 啊嘛。呢個喺度，再細分就係 female gametes。咁所以你要知道喎。ovary 佢會變成啲咩 ？ovary 變成個水果，成個 ovary 變成個 fruit 咯。呢個位嘅之後咧，個 ovary wall 咧就變咗一個 seed， 就變咗一個 fruit 嘅 wall 咯。水果即係 ovary 嘅嗰層 wall 就變咗，呢啲係要背咯，你冇得唔背咯。ovary wall 就變咗，你問我點解，我解唔到俾你㗎。即係你問我點解佢會變成咁，所以其實我真係好難解俾你。即係你要問個世界啊，即係問嗰個，所以就我都係嘟背咯呢啲嘢係。咁你咪都背咗佢咯，咁所以就記住 zygote 咧，我解到俾你喎。zygote 咧係咩嚟㗎？一粒 sperm 或者係冇咁樣，一粒 male gametes 加一粒我哋嘅 female gametes 就會變成 zygote 咯。咁 zygote 入邊有一粒 cell， 當你 zygote 會點樣變成 embryo 啊？係咁 cell 分裂，變到16至20粒 cell 嘅時候，就會變成 embryo 咯。16至20個 cell 嘅時候，你成日都唔知㗎嘛 zygote embryo 啊嘛。我講少少 human reproduction 啦，喺個 oviduct 嗰度，你哋學過喺個 oviduct 嗰度個 male gametes， 即係冇 male gametes， 唔會再 male gametes。我喺個 oviduct 上面係 sperm 咯，即係 sperm 同埋我哋嘅 ovum 啊嘛 ，sperm 同 ovum 會變成 zygote 咯，喺個 oviduct 嗰度係 zygote， 佢會沿住個 oviduct 嗰度係咁變大，即係變成一個 ball of cell 咯，係咁 cell division， 做我哋嘅 mitotic cell division 就會變到我哋16至20個 cell， 所以你見到點解係 embryo implantation 點解係 embryo？因為佢已經變到16至20個 cell， 你超過16至20個 cell 就已經叫做 embryo 咯，所以係咁樣去分。所以咧 zygote 就會變 embryo 啦，咁咧 integument 就會變成 cyst， 呢啲全部背咗佢啦，真係冇得解㗎啦，即係我都唔知點解，所以呢啲嘢真係解唔到咯。所以就你問我都唔知啊，但係我同你講點解我識嘅，我背咗咯，因為所以就係咯，即係我唔係超人咯，但係有啲係記住喎，咁佢就會 winter 同埋 fell off 咯，就會就會咁樣啦，之後就係啦，之後就背咗佢啦呢度，好唔好啊？呢啲我仲未，呢啲返屋企背咗佢咯，寫個背字喺度，寫個背字喺度，咁哇講到喉嚨都痛。飲啖水先，我想睇下仲有啲咩喎。你下次帶成單喉嚨痛。我都要。川貝皮太高哇！真係簡直，我覺得我真係屌打出面啊！即係人哋話我咩勁過自尊，一定勁過自尊啦！真係黐線喎！你自尊嗰啲考完試咁耐，你都唔記得呢啲嘢啊，都已經點會記得啊？因為教得好快咯。咪係啊！即係但係我唔知啊，自尊即係。簡直係無論勁，即係你勁都唔會入自尊做啊！自尊食你咁多喎，即係你入自尊做，其實你一個學生可能1000蚊，咁但係其實補習社會食咗你70咯，即係自己攞3嚿水咯，即係食你咁多咯。如果係自尊嘅話，咁所以就冇乜心機教，我都明佢哋，咁所以就係咯，即係冇乜心機教，咁咪將啲學生抌俾我咯，咁我有心機教啊嘛，所以都係嗰句啊，搶晒自尊啲人過嚟啊，所以簡單啲嚟講係都係睇啦。呢個係咩嚟㗎？你當睇 structure， 呢個係 anther filaments 啊嘛，呢個係我哋嘅 stigma style， 之後就係我哋嘅 ovary 嚇，做咩？你同我講嘢？唔係 OK， 所以就 ovary， 所以就做 ovary 啊，之後就係咁樣啦，之後就去做呢個啦，咁之後咧，我哋嚟多一次咯喎，咁咯喎，佢成嚿呢啲全部都會 fell off 咯，即係全部都會脫落咯。
咁你呢個係我哋嘅 foot wall 嚟㗎嘛 ，foot wall 即係我哋嘅 ovary wall 咯。Sorry， 點解我咁樣寫咗呢個嘢？所以我都有啲攰。攰就早啲放啦。就都係唔得嘅，sorry， 係攰就繼續上咯，即係冇呢支歌仔唱嘅，我唔會早啲放嘅，即係點都要講埋佢，點都今日都要講埋佢，冇理由唔講埋佢，咁樣拖到星期日，即係冇呢支歌仔唱咯。所以就係咯，所以就中文咧，中文就放棄咗佢啦，即係我講真嘅，中文係反人類。我知你考完啊嘛，所以中文咧，即係阿邊你中文可以瞓覺啊嘛，咁但係上我啲堂唔可以瞓覺，即係中文放棄咗佢啦。所以就係啊，中文真係廢嘅，中文係都唔知咩學中文，我真係唔知點解學中文咯，即係學中文係係啊，嘥時間。係啊，咁啊點啊？咁中文就即係中文冇得學嘅，我想講。學咗我2年前嘅係 level 3，學完好似變 level 2喎，即係聽蘇文靜講廢話講咗2年之後。係啊，真係越學越衰啊！即係越學就發現自己好多嘢唔識啊，就會好冇信心，就會好驚，就會好驚自己冇 level 3讀唔到大學，所以就係啊。係啊，廢嘅。因為要抄出版社嘛，佢哋自己出。係啊，廢嘅，所以就係啊，當然啊，所以就爭咗啲咯，都係嗰句爭咗啲。係啊，所以就係咯，係咯，所以就係咯。咁呢度啦，呢啲嘢其實都，或者我再講下啦。記住呢個咧，我哋咧記住喎，呢啲嘢咧，我哋個 petal、sepal 呢個 anther、filament、style 呢啲全部都會脫落咯。真正係呢嚿嘢先會保留咯，呢嚿嘢先會變成我哋嘅 fruit 咯。呢啲嘢全部都會掉落街啦，即係全部佢都會脫落，就變到呢度啦。個 ovary wall 就變成我哋嘅 fruit wall 咯。fruit wall 就係呢段嘢，之後就係我哋嘅 seed 啦，即係呢嚿嘢咯，即係呢個就係我哋嘅 fruit wall，所以係有啲嘢要背咗佢咯，背咗佢就識做噶啦。之後就呢個 dispersion 呢度就做題目啊，做題目啊，今日講都講到悶噶啦，做題目最緊要。即係做題目先會知你到底識唔識做咯。所以就我睇下做邊一題先，或者我再講下啦，即係我再講下呢度先。簡啲嚟講咧，個 ovary wall。或者咁啦，我直接唔講呢度啦，我直接係我揀題目俾你哋做啦，好唔好啊？你哋而家開 AirDrop 啊，我 send 卷俾你哋做，我 send mock 卷俾你哋做啊，講題目。你哋唔使做住題目先，即係 I mean 呢一課嘅題目唔好做住先咯。我聽日再講多少少，聽日早少嚟啦，好唔好啊？聽日你哋全部讀飽嘅人都會喺度啊嘛。即係聽日你哋3點15過嚟啊，聽日3點15過嚟，之後就我講多45分鐘擺我，之後就開 chemistry 就。3點15咯，15即係如果你係啊拜我咯，我錄片咩啊？你我錄片咩？呢度有冇時間要可以啊，可以錄片咩？咁所以 Travis 你會嚟噶嘛 ？Travis 你會，你可以隔離温書就得啦。如果想喺度温書，就喺隔離温書，即係有個位俾你温書咯。即係話你要租過呢度，唔好嘥咗佢。所以就你哋 reproduction in plants 唔好做住啲題目先 ，reproduction in plants 啲題目唔好做住先。等我講埋呢一 part 先，我聽日講埋。可以啊，我聽日我講埋呢個先。我聽日講埋呢一 part 先做 reproduction in plants。你哋而家要做嘅嘢係啲咩啊？就係做我而家 AirDrop 俾你哋嗰份嘢，就係做呢份嘢。唔係做晒佢，我揀啲題目俾你做。我開 AirDrop 先，開 AirDrop 啊你哋。呢份嘢我唔印出嚟啊，因為60幾係咪齊啊？先咪啊！唔好做住楊，即係楊係邊個？哦 ，Marcus， 我知。所以就唔好做住呢課先啦，呢課 hold 咗佢先，我教埋嗰課你先做題目，係咪？話唔俾傳入呢個大過5MP嘅 file。真係㗎？我 good notes 㗎。真係㗎？我開到喎。我要俾錢。哦，定係你哋擺喺個檔案嗰度做？係喎，我都唔得喎。點解嘅？係因為我係 five，即係我 keep 哦。冇升級到6，太貴啦。我因為買咗，我喺中心買咗。我冇。
咁因為我整落我個 Good Looks 度先啦。會入至 document。我下年要買。睇下先，等一陣啊，咁樣先可能會好好多咯。我而家呢個係 Good Looks version 啊嘛，我 send 俾你哋啊。哦，唔係列印添。定係咁啊！我印出嚟俾你哋做最好啊！我印出嚟啊！但係你要等我喎，我要而家印喎。OK， 應該10分鐘內印到噶啦。印出嚟俾你哋，我揀咗題目俾你做先。呢度幾多人啊？成支而家讀快我㗎 total 有1、2、3、4、5個，之後5個，咁我印7份出嚟啊！咩題你哋學過？列印。做落我的 iPad 儲存。哇，得啦，咁今日落即係差唔多啦，等我印埋嘢出嚟就走噶啦，等我印埋。哦，咁播下歌啊，好悶啊已經。今日上咗成日堂，今日開呢個。冇電啊呢個已經。熄咗呢個 flow。哇，可以錄，咁我停。